就要講翻你個衞生情況同埋習慣。係咩？你哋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當然可以啦，但係我哋要問你一啲問題。你平時喺屋企會食啲咩㗎？可樂、薯條嗰啲咯，唔知幾好食啊！問題就喺呢度，你唔應該食太多糖、油同埋鹽類嘅食物。俾你呢個食物金字塔，你以後就按照呢個選擇正確嘅食物啦。首先，我哋應該食多啲穀物類，例如米飯同埋麵。第二，我哋應該食適量嘅蔬果類。第三，我哋應該食少量嘅奶類、肉同埋魚蛋類。最後，我哋應該食少啲糖、油同埋鹽類。你平時會唔會做運動㗎？唔會啦，平時做完運動又要出汗，好煩啊！你咁講就唔啱啦。係啊，其實你咁樣唔好㗎，你要堅持每個星期做4次運動先健康㗎。你哋仲有冇其他更加好嘅建議俾我啊？有啊，你可以喺流感高峰期嘅月份戴口罩，避免細菌入侵體內。仲有要避免同病嘅人接觸，佢哋有可能會將啲細菌傳俾你㗎。講起戴口罩，其實點樣先係正確戴口罩嘅方法啊？口罩一定要覆蓋住鼻同埋口，咁先叫做正確戴口罩。之前唔知我同埋佢一睇醫生，佢話我哋兩個中西方感冒，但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有成咁嘅。其實就要講翻你個衞生情況同埋習慣。你哋可以幫下我啊？可以啊，但係我要問你一啲問題。你平時喺屋企會食啲咩㗎？咖啡、薯條、可樂嗰啲嘢咯，唔知幾好食啊！問題就喺呢度，你唔應該食太多糖、油同埋鹽嘅嘢。我俾你呢個食物金字塔，你以後就按照呢個選擇正確嘅食物啦。首先，我哋應該食多啲嘅穀物類，例如米飯同埋麵。第二，我哋應該食適量嘅蔬果。第三，我哋應該食少量嘅奶類、肉同埋魚蛋類。最後，我哋應該食少啲糖、油同埋鹽類。你平時會唔會做運動㗎？唔會啦，平時做完運動又會出汗，好煩啊！你咁講就唔啱啦。係啊，其實你咁樣唔好㗎，你要堅持每個星期做4次運動先健康㗎。之前唔知你哋有冇其他更加好嘅建議俾我啊？當然啦，你可以喺流感高峰期嘅月份戴口罩，避免細菌入侵體內。仲有要避免接觸生病嘅人，佢哋可能會將啲細菌傳俾你。講起戴口罩，其實點樣先係正確戴口罩嘅方法啊？個口罩一定要覆蓋住你個口同埋鼻，咁先係正確戴口罩。第二，每日至少飲6至8杯水。當中亦都包括果汁、湯、薏同埋牛奶等等，但係就唔包括可樂、汽水嗰啲唔健康嘅飲品。多謝你哋啊！我同媽媽成日都食過嘢飯，會唔會病㗎？如果你將啲食物處理得